最大嘅問題就係夏天好熱啊，所以咧我原來喺匯景新城搬過嚟嘅，個太太對樣樣評價都好，唯一呢樣唔好。呢個玻璃就係好個景好靚，但係太熱啦。包括太太都曾經提過，係咪要搬翻去匯景新城？居然係因為呢個原因。Hello， 大家好，我係 Martin。咁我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咗一個平時好難出入嘅地方。咁大家見到今日我哋嚟嘅呢個地方咧，哇！一上嚟咧，部 lift 一打開咧，一見到就係珠江公園啦。哇！真係超靚。我想同大家分享少少數據啦。咁我舊年年底咧，其實係有幸參觀咗一個叫做世界知識產權嘅組織啦，喺日內瓦嘅，叫做 WIPO。咁我其中有個數據咧就分享到就係粵港澳大灣區咧喺知識產權方面咧係全球排名第一啊。咁隨住呢個我哋創新科技嘅社區嘅發展咧，咁其實我哋粵港澳大灣區嘅城市價值係逐步咁樣體現緊嘅。咁我哋講起一個城市嘅價值咧，咁好自然就會諗起佢嘅樓市豪宅，其實就係體現我哋呢個城市裏邊一個高收入群體嘅一個好獨特嘅象徵啦。嗱，咁見到咁大咁靚嘅落地玻璃咧，咁其實我哋第一時間都會哇好驚嘆呢個景觀好靚啦。咁但係作為即係研究呢個熱管理科學家嘅人咧，咁我第一時間其實就會有一個職業病，就係咁大塊玻璃會唔會好熱嘅咧？係咪？嗱，今日咧其實我哋就嚟到廣州核心嘅豪宅地段，係位於珠江新城嘅核心地段，左邊係小蠻腰，右邊係珠江公園嘅上東柏悅府啦。因為我華工嘅師兄咧，就係呢度嘅業主啊，哇，好勁！咁所以我哋今日咧都想即係訪問下呢位業主，佢咁大咁靚嘅落地玻璃，會唔會都會有呢個好熱嘅問題呢？好啦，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咧，就經過呢個入戶嘅花園啦，咁見到哇，成個走廊都好長，咁再入嚟咧就會見到呢個絕殺嘅景色啦！睇下呢一邊就係我哋嘅小蠻腰，都係一個好大嘅落地玻璃啦。咁呢邊呢，其實就係西南方啦，應該就係方位，就會比較曬嘅。咁依家係朝早嘅11點幾啦，咁相對就冇咁曬啦。小蠻腰好靚啦，咁都係喺晒呢一邊噶啦。咁我哋嘅東邊呢，就有珠江公園嘅全景啦，呢個景觀真係好靚。咁嗱，你見到今日朝早時間呢，其實都比較曬嘅。咁其實我企喺窗嘅側邊呢，都覺得係幾熱，因為呢位師兄今日好開心可以喺廣州拜訪你，都多謝你俾我哋入嚟參觀呢個咁靚嘅物業咁樣啦，咁大咁靚嘅落地玻璃咧，平時會唔會好熱咧？屋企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咁啊，作為呢個物業咧，喺廣州都係好特別嘅，個名啊叫做 The Landmark， 即係作為一個住宅項目，佢好似做成一個 office tower 咁。首先外觀又好靚，景觀又好好。一知道 i2Cool 有咁嘅產品，我第一時間就考慮點樣應用呢個產品嚟解決呢個問題，專門派人嚟幫我。即係做好多嘅測試啊，同埋安裝啊，好 satisfy。其實我哋呢個地方咧，應該已經就係用咗一個好特別嘅物料啦，就係我哋嘅無電製冷玻璃貼膜 i2 Film 啦。除咗隔熱之外咧，仲會將室內嘅熱量咧以中紅外嘅方法散發出去。佢可以既能夠降溫，又可以保持好通透嘅呢個視覺效果。邊度係向西嘅就貼咗膜嘅。用咗我哋技術之後，個體感有冇啲咩分別咁樣咧？貼同唔貼個區別一定係有嘅因為廣州夏天咧又長又濕又熱。你話冷氣費高啲係一個問題，但唔係主要問題，主要就係心理上嘅。即係覺得好熱好焗，所以咧點解住過億嘅豪宅都要用綠色科技咧？其實就因為舒適性嘅問題。係啦，包括太太都曾經提過，係咪要搬翻去匯景新城？所以我就係一定要貼咗個膜先，貼完膜再做呢個決定。咁呢個就係即係對我解決呢個家庭矛盾啦。嗱，咁所以其實好多豪宅嘅設計咧，如果可以將一啲提升住戶嘅呢個體感嘅技術用喺裏邊咧，咁我相信佢嗰個物業嘅價值應該會更加高。玻璃幕牆，冬天唔保暖，夏天唔隔熱，熱管理係好緊要，即係對社會、對環境、對住戶都係好有價值嘅一件事。咁啊，師兄覺得一個豪宅咧，有乜嘢可以令到你會想長期持有？首先係周邊嘅環境啦，第二個就舒適性啦，第三個咧當然係即係如果你能夠為呢個時代進步，跟上時代發展嘅潮流，呢個亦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無論係做企業好、生活好，即係一定要同引領時代潮流進步嘅技術關聯起嚟，邊樣嘢係引領時代嘅潮流？明白即係節能啦、減碳啦、綠色啦，能夠應用採納擁抱呢啲引領時代潮流進步嘅技術，好有必要，同埋亦都係一件好光榮嘅事。好，今日好多謝師兄嘅時間啦，咁希望有機會又可以去你其他物業再拜訪你啦。好嘅，多謝多謝。呢位我哋同事啊，點解你咁 sexy 啊？你個冇着呢個無電製冷嘅衫。哎呀，咁你唔啱啦。嗱，你見到我哋隊 crew 咧，包括我哋嘅受訪嘉賓咧，今日都大汗揼細汗啊嗱。但係咧，我點解冇咧？因為我着咗我哋嘅無電製冷 T 恤啦，咁所以我嘅體温咧係比其他人凍1至2度嘅。